點解啊？劍哥，你幫我，你幫我，你幫下我，幫我。好啊，我幫你。得啊，唔得啊，唔得啊！呢度1萬蚊，借到種之後，我再俾多1萬蚊你，到時候你交易就完成，以後大家冇拖冇欠。我愛劍哥，劍哥亦都好愛我。劍哥，我有咩比唔上佢啊？感情係冇得比較噶。借咗1次唔夠，我哋嚟多次。冇，做好心咯，幫你配個猛種啊！死人！死人！你害我老婆，仲害死埋我仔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人渣！你唔好唔通講，邊個嚟搞嘢？你係咪好中意我？我真係好中意你㗎。你可唔可以為我殺人？朱正軍，你涉嫌謀殺洪振一家3口，我要拘捕你。唔關我事啊，真係唔係我事啊！玩跳樓啊！唔好埋嚟啊！喂，小心啊！唔好啊！